Hello，小朋友，我係 Connor 老師啊。今個禮拜我哋講嘅故事係幸福小雞過聖誕，我哋一齊嚟聽故仔啦。幸福小雞過聖誕，作者工藤紀子。咦，望下呢5隻雞仔喺度睇緊啲咩書呢？係關於邊個㗎？係啊，就係關於聖誕老人㗎啦。啲雞仔等啊等，等啊等，終於等到聖誕節嚟啦！佢就問媽咪啦：媽咪啊，聖誕老人會唔會嚟我哋屋企㗎？媽咪冇理佢哋啊，媽咪就同啲雞仔講啦：嘿，雞仔出發啦，同媽咪出去買嘢啦！你望下媽咪同雞仔佢哋去咗邊度？冇錯啦，佢哋去咗聖誕市集啊！哇！聖誕市集裏面有好多唔同嘅種類嘅嘢啊，有聖誕花啦，有聖誕嘅禮物啦，有聖誕樹嘅裝飾啦，哇！真係好多嘢揀啊！呢個時候你見唔見到雞仔同埋媽咪去咗邊度呢？冇錯啦，佢哋去咗生果店度喎。唔該，我想要呢啲士多啤梨啊。係啊，唔該晒。咦？媽咪買咗好多水果喎，然後喺買聖誕花嘅時候，啲雞仔又問媽咪啦：媽媽，你話聖誕老人會唔會嚟我哋屋企㗎？然後媽咪就答：聖誕老人一定會去乖事嘅小朋友屋企㗎。所以咧，喺回程嘅路上準備返屋企嘅時候，雞仔都向聖誕老人許願啦。就望住個天空就話啦：聖誕老人，你聽唔聽到啊？我一直都係一個好乖嘅小朋友嚟㗎，今晚請你一定要嚟我哋屋企啊！吱吱吱吱吱。呢個時候媽咪見到佢哋就笑一笑，然後就同啲雞仔講：嘿，雞仔，媽咪返屋企準備晚餐先啦。呢個時候，咦？有人嚟緊喎！呢個係邊個嚟嘅咧？係爹哋啊！爹哋返嚟啦！爹哋，我哋齊緊同緊聖誕老人許願啦！媽咪，我哋返嚟啦！爹哋都返咗嚟啦！哇！爹哋都買咗好多好好味嘅嘢喎！然後媽咪咧就準備緊一個聖誕晚餐，然後就同雞仔講啦：你哋返嚟啦，快啲去沖涼先啦，你哋污糟邋遢啊！然後咧，爹哋同雞仔咧就去咗沖涼房度沖涼咯噃。跟住雞仔就問啦：爸爸，你覺得聖誕老人會唔會嚟我哋屋企㗎？跟住爸爸就答啦：放心啦，聖誕老人一定會嚟乖嘅雞仔嘅屋企嘅，你哋乖唔乖啊？然後咧，雞仔咧就幫爸爸去裝飾屋企咯喎，仲掛起佢哋今日整嘅聖誕裝飾添啊！晚飯準備好啦，快啲過嚟食啦！咦，望下，媽媽拎住咗啲咩啊？係聖誕蛋糕啊！然後爸爸將啲雪糕係啦放喺啲嘢飲上面啊，好似好好味咁喎！耶！開飯啦！爸爸食飯，媽媽食飯，聖誕快樂啊，各位！哇！你睇下佢哋嘅聖誕晚餐有幾豐富。到夜晚啦，佢哋已食飽飯啦，又沖完涼準備瞓覺啦。啲雞仔等啊等，等啊等。聖誕老人，而家你去到邊度啊？好眼瞓啊，早唞啦。然後第二日，哥哥起身啦！你估下會發生咩事？冇錯啦！啲雞仔一擘大隻眼就發現，哇！佢哋嘅床頭都有2份嘅禮物啊！一份長方形嘅紅色禮物，同埋一份聖誕襪形狀嘅禮物啊！佢
佢哋急不及待，馬上就拆咗禮物啦。佢就話：媽媽早晨啊，你睇下，聖誕老人真係嚟過啊！哇！聖誕老人送咗啲咩俾佢哋啊？冇錯啦，聖誕老人送咗個玩具火車俾佢，仲要每隻雞仔都係唔同顏色㗎，佢哋好開心啊！然後有隻雞仔行去聖誕樹下面就發現，喂，咦？呢度仲有喎，原來仲有一份禮物喺聖誕樹底啊！佢哋又拆開佢咯噃，準備，哇！你望下係咩嚟㗎？係火車軌道嘅玩具啊！佢哋馬上就將啲火車軌砌好啦，就準備一齊玩咯喎！吱吱吱吱啊！我哋仲有隻聖誕襪嘅喎，聖誕襪嘅係咩嚟㗎？咦，你望下，聖誕襪嘅禮物裡面裝咗啲咩呢？冇錯啦，就係好多嘅曲奇同糖啊！爸爸媽媽都望住佢哋食糖食得好開心啊，連雞仔都覺得哇，太好啦！我太鍾意聖誕節啦！好啦，小朋友，今日幸福小雞過聖誕呢個故事就去到呢度啦。小朋友，你又鍾唔鍾意聖誕節呢？你聖誕節會做啲咩呢？你覺得聖誕老人會唔會嚟你屋企啊？好啦，今日嘅故事就去到呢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